你食，你想食炒粉啊？點啊？我覺得佢畫得好閪渣。你想食炒粉咧？幾時落手啊？下個月啦，或者3個月你唔買到啊？幾時去啊？下個月啊，月底嘅月底啊。咁等緊你親大西豪啊！推車我啊！打死佢啊！打死佢啊！開咗未啫條嘢？開未啊？開咗咩？做咩你啊？哇！幾號啫？睇啦，都28號都有啊。你話15號嘅？嗰陣時以前做開版嘢啊嘛，我仲要返學添。屬於你老豆。有啊！喂佬，你唔好估係人啦！屌人咩？好啦，你隻眼長你睇有啦！頂啊！我閪差啊！犀利啊！你想淋佢？上次啊，今間到嚟，今日覺得係有傳嘅。轉述，喂，咁還下金磚議員啦，今天如果玩車開難打，大晚佢都打唔到嘅。唔係啊，嗰個大蛇無雙有金磚議員。咩無雙啊？嗰個啊，三個同埋四個合體嗰個啊。哦，嗰個係啊。哦。有金磚議員。有啊。有啊。講到蜀國嗰啲咩人唔係吳國俾人鎖快女啊嘛。唔係，總之我咁就有啲夾喎。今日咁閪有錢，閪夾上身啊！影嚟點夾啊？我哋好熱。3個4蚊幾條還先？有冇咁多飲咗？冇啦。上身啊！小強叫你唔好諗咁多啊！再少啊！話有閪人買啊！如果一見得你隻眼嗰啲，跟住旁邊係太陰啊！心就一個無底洞嘅。係，你坐嚟。有尾嘅。發動啊喂！得係嘛？好嘅。夠時啦，攞埋出嚟搏啦！等得我哋攞埋出嚟啦，就又要買啦。我隨身帶㗎，因為我有一次我係唔發誓，以後嘅。即係自從食完牛鞭嗰啲之後就發誓啦。係啊！你老味啊！嗰陣時未買，唔係又唔得喎，唔係又俾佢打我，唔翻打你。